有提名当赢，曾国祥对自己零信心。新片《七月与安生》日前就举行特别场，导演曾国祥除了获得妈妈到场支持之外，更加吸引多位圈中好友到场。曾国祥表示啊，下个月将会飞去台湾参与金马奖颁奖典礼，不过对自己就零信心，觉得有提名已经赢咗啦。我自己就零嘅，零啊，系啊，我觉得有提名已经赢咗噶啦，即系我觉得可以同咁多大师级嘅导演一齐喺个名单里面，对我嚟讲已经系非常非常非常之大嘅鼓舞。即系我其实一路都系将所有嘅希望寄托喺两位女主角身上，我希望佢哋可以有提名。咁其实所以到我睇直播嗰时候，因为我有睇过金马奖个直播，咁我见到佢两个同时提名，我已经癫咗噶啦，我不停喺度尖叫又剩。咁跟住我其实已经冇留意宣布最佳导演嗰时候啦。咁我系听到我女朋友喺度再尖叫，我先回头睇下咩事。咁我先知道原来自己有提名。咁嗰下真系空白咗佢。而問到國祥而家事業上開始有成績，爸爸有冇針言送讚？佢就話：佢咪就係叫我小心啲下一步咯，小心啲下一步。係啊，小心啲下一步，下一部戲啊。哦，下一部。係下一部戲，即係佢覺得，因為而家呢一部大家反應咁好，咁你下一步會好大壓力嘅，唔好急，慢慢嚟，即係小心揀一部下一部拍咩咯。咁啊，好啱嘅呢部，我完全認同嘅，因為而家。有好多即係監製啊、投資方嗰啲會揾我，會好多劇本掉過嚟。咁但係就係正正因為多，所以反而自己先要小心啲去考慮咯。即係唔好為拍而拍，為開而開咯。